其實呢個大意義真係非同凡響，好多意義。第一呢，就係推動流感針啦，團結到我哋做咩呢？我哋係為社會、為病人嘅。今日我最主要想講3個多謝。第一個多謝就係俾翻聯網多位同事咁踴躍支持呢個接種呢個流感疫苗。咁個接種率咧都接近80%，即係我哋無論接種率同埋呢個接種嘅人數咧，都係7個聯網之冠嚟嘅。第二個多謝就當然係多謝28隊參賽嘅隊伍。咁啊，一方面當然係鼓勵大家打流感針啦，第二方面真係製造到好多笑料。其實28條片我睇晒嘅。睇完之後再睇咧，頭先咧再播啲片段，都覺得真係好好笑。第3個多謝就係當然係多謝我哋醫院管治委員會 Chair Lady 同埋咁多位 members 嘅慷慨支持啦。金針獎季軍保安部許俊賢。小威唔信啊？咪 download 個醫健通自己試下打咯，唔好話我唔醒你啊！亞軍支援服務部楊浩軒哋打針又扣埋安全帶，你嘅人身安全就真係無懈可擊啦！金針獎冠軍係保安部葉建文。打流感針，健康又安心。哇！熱烈嘅掌聲，有好嘅4個嘅，但係我哋仲有最後一個環節咧，就係最佳女主角同埋最佳男主角嘅頒獎。係啊，我哋咧係會沿用現場投票嘅方式喎。哇！俾多啲掌聲 ，Miss Paul。我哋嘅高智嘅，咁當然我哋都再次請。喂，頒完女主角頒乜嘢啊？當然係男主角啦！哇，好誇張喎，去到100幾票嘅。葉建文。多謝大家，呢個真係咧係冇諗到嘅意外驚喜咯。其實咧，我係要好多謝，同埋係全靠我後面全部大家嘅團隊。打針當然係非常之好噶啦，同埋呢一個係最佳嘅員工福利。如果大家每年咧唔打呢一針咧，你就蝕底啦。多謝啲兄弟啦，當然啦，由台前幕後編監度橋，我哋都係團隊精神嚟嘅。但係最緊要咩就係帶出咧。年年我哋都要支持打流感針，對抗呢個病毒嘅，係咪？係，就係咁啦，多謝。